廣東消防救援總隊係借出咗10輛無人機俾我哋喺呢個滅火救援行動。好在有廣東消防總隊額外嘅無人機嘅支援咧，可以令到現場嘅無人機咧達至咧可以幫我哋做監測。現場嘅火勢咧係達至有20多部嘅，正正就係咁，因為加大咗個無人機隊嘅運用咧，喺我哋監測火場、監測被救者嘅情況咧，可以令個效率咧大大提高。首先就係無人機可以用佢哋嘅熱成像咧，可以睇到我哋整座樓邊個着火位置比較嚴重，我哋去從而去決定我哋嘅滅火策略。第二方面咧就係可以咧幫我哋揾一啲代救者，正正就係咁咧可以監測到天台有2個代救嘅人士。我哋咧可以成功咧將呢2個代救人士咧去救援地面，衷心咁感謝中央、應急管理部、國家消防救援局、廣東消防總隊喺呢次滅火救援行動對香港消防處嘅支持。